Hello，大家好！趁而家夏天天氣咁好，同大家去下啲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先。今次會同大家去克羅地亞 Split。你喺機場一出嚟咧，就會見到有幾個旅遊巴㗎啦。咁呢啲旅遊巴咧都係去市中心嘅，買飛都好方便嘅。你喺部機度撳就得㗎啦。咁佢飛咧就有分兩種啦，一種就係單程，一種咧就係雙程。而雙程咧個回程你係幾時搭都得嘅。咁呢一架車咧係得一個站嘅啫，總之搭30分鐘就會去到市中心啦。大家睇下，好天到，萬里無雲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咁好天。不過第一件事咧，我哋梗係要 check in 啦，要俾大家望下我哋間房先。今次我哋租嘅呢一間咧係一間 B&B 嚟嘅，呢一間房嘅設備咧係好充足嘅。雖然你要行6層樓梯，真係好攰啦，但係佢係有得焗桑拿㗎喎，仲唔夠啊！佢有一個好大嘅按摩浴缸㗎，所以大家玩到好攰嘅時候咧，返房就真係最舒服啦。好啦，擺低完行李，而家出去揾嘢食先。咁我哋間 B&B 咧，雖然要行6層，好辛苦，但係佢喺正市中心啊，所以去邊都好方便。落樓下咧就已經有好多餐廳揀啦。食完個晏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大約20分鐘腳程嘅一個沙灘咧，就曬太陽啦。我哋仲瞓咗個晏覺添。呢一種生活咧，真係太舒服啦！食飽就瞓，瞓飽咧，我哋又去食嘢咯噃。咁喺市中心就有一個廣場嘅，個廣場咧就有幾間餐廳。咁我哋都係隨便揀咗一間餐廳嚟食啦。我哋都係睇下邊一間餐廳可以對正個夕陽，我哋就食邊一間。咁好老實咧，呢一間餐廳嘅食物質素嚟講，我就覺得OK 咯。純粹叫我食下個景咁樣咯，就係咁樣。第一日嘅行程咧就輕輕鬆鬆地結束啦。而家我哋返房休息一下，準備第二日嘅行程啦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忙碌過尋日少少嘅。一朝早第一件事，梗係要去食早餐啦。呢間 coffee shop 咧都算多人排隊嘅，你可以揀坐出面或者坐入面啦。咁佢早餐嘅份量咧都真係超大份㗎。如果大家坐入面嘅話咧，等位係會快啲嘅；坐出面咧就要排耐少少。咁佢嘅食物種類唔算太多，美味程度亦都唔算非常之高，純粹係個份量咧都真係好大嘅。好啦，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周圍行下啦，周圍買下嘢咁樣。咁不過有一樣嘢咧，我係好想溫馨提示大家㗎。咁我哋嚟克羅地亞嘅呢一日咧，就係星期一嚟嘅，但係佢亦都係咁啱撞正佢一個公眾假期啦。我先發現原來佢哋嘅公眾假期咧係真係乜都唔開㗎，除咗啲 attraction 啊、啲餐廳啊、酒吧啊、coffee shop 之外啦，超級市場啊、藥房啊嗰啲佢哋全部都唔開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唔慣喺酒店煲水飲嘅話咧，要買蒸餾水飲嘅朋友咧，就要特別留意啦。因為佢哋放紅日咧係真係會放假，你係真係唔會揾到有超級市場開門賣啲水俾你飲㗎。雖然喺個咁熱嘅天氣，周圍揾超級市場都冇一間開咧，係有少少辛苦嘅。但係辦法總比困難多。我哋發現咗咧，原來啲 coffee shop 啊、雪糕店啊、餐廳、酒吧嗰啲咧，都會有得賣蒸餾水啊、礦泉水嘅。咁所以大家去克羅地亞嘅話咧，都記得 check 埋佢哋幾時紅日啦。好啦，而家翻嚟我哋嘅行程先。大家而家同我 mark 低呢一間餐廳先。呢間餐廳咧真係一定要食，非常好食。雖然咧佢啲嘢食比較簡單啦，全部都係呢啲炸海鮮仔啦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㗎。我會建議大家咧可以買外賣去沙灘食咯。佢啲海鮮咧全部炸到勁脆口、勁香口，你係可以連殼食㗎，但係又唔會好鹹啦。佢啲粉咧亦都唔會好厚嘅。總之就係好食，一定要去食。咁我哋今日去咗啲咩景點呢？我哋就買咗一張飛啦。咁嗰張飛咧就係包3個景點嘅，就係有包到佢嘅博物館啦，有包到一個tower 啦，亦都有包到一個教堂嘅。佢啲教堂博物館咧就比較簡單啲啦，你對比羅馬或者西班牙嗰啲咧就冇得比㗎啦。咁我覺得嚟 Split 咧，主要都可能係想陽光與海灘多啲咯。咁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嚟參觀下嘅，咁但係大家要留意下個時間啦，因為啲職員話俾你聽嘅時間咧係未必精準㗎。例如佢話俾我哋聽呢個 tower 係收7點鐘嘅，咁啊叫我哋最遲6點半要去到啦咁樣。咁你發現原來佢4、5點就已經閂咗門咯。咁佢張飛都好簡單嘅，係冇英文嘅，咁啊佢亦都冇 mark 低啲時間，冇乜資料可以俾你睇嘅。總之就要大家自己醒目啦。好啦，下個景點我哋又去沙灘啦。咁今次呢一個沙灘咧就遠少少嘅，我哋就搭 Uber 去嘅，大約搭咗都係10幾分鐘左右啫。呢個沙灘對比尋日嗰個咧，佢係靚啲同埋大啲嘅。不
不過咧，佢某啲位置係勁多紅火蟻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睇到清清楚楚咧先瞓低啊！大家望唔望到我哋個天咧係一半暗一半光啊？原來對面咧係行緊雷同埋打緊風㗎。雖然我哋有少少驚佢突然之間落大雨啦，但我哋都選擇留低啦。咁我哋瞓喺度望住個天咧，都真係幾舒服嘅。望住一邊勁曬，另外一邊咧又係咁行雷行到勁誇張。雖然我真係影唔到俾大家睇啦，但呢個感覺咧係好得意嘅。你一次過望住兩個天氣同時發生。好啦，吹完風，曬完太陽，個人開始攰同埋肚餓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要去揾嘢食啦。我哋都冇 mark 低有啲咩特別餐廳嘅，純粹都係喺 Google 睇下 review，睇下邊一間多人食啊，評分高啊，就食嗰一間啦。咁但係呢一間嚟講咧，我就覺得係咯。如果大家中意 Game of Thrones 嘅話咧，大家都要記得行埋間鋪頭啦。我亦都見到佢哋有間 museum 嘅。就係咁樣，我哋第二日嘅行程就完結啦。不過喺返房之前呢，我哋就去咗買壽司做宵夜。不過呢間壽司鋪咧係好有性格㗎喎。我哋尋日嚟嘅時候咧，佢哋就話：我哋今日好忙啊，我哋唔做生意啦，咁樣就叫我哋走啦。咁我哋係嚟咗第二次，然後再等咗半個鐘先有嘅。咁不過咧，好唔好食嚟講咧，我就覺得歐洲水平嘅 OK 咯，就係咁。而家到我哋第三日嘅行程啦，今日我哋晨咁早就起咗身啦，因為我哋參加咗一日遊。呢個一日遊咧就7點鐘集合啦，就大約去到晏晝5點鐘就解散㗎啦。咁呢個一日遊咧係包啲咩嘅咧？就會包你去5個小島啦。咁當中係會包括藍洞啦，但係藍洞咧你係要額外自己俾錢嘅。個價錢咧都係大約20幾歐一個人。咁一陣間咧會再同大家講嘅。另外其中一個景點咧就係去合花啦，一個好出名嘅小島啦。我諗如果我自己嚟，我唔參加一日遊嘅話咧，我就未必會去啦。咁不過大家留意翻喎，呢一架艇咧係超快嘅，係真係快到咧你個人係好似拋出去咁樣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唔好拎啲小手袋，盡量孭啲運動型啲啦，可以斜孭嘅袋咧就會穩陣啲啦。都建議大家唔好食太多嘢啦，盡量可以嘅話咧都食定一粒雲浪丸先，因為架船真係好拋嘅。雖然我咁講啫，但係大家唔需要擔心嘅。我有食雲浪丸，我一啲都冇唔舒服嘅。咁純粹讓大家知道啦，做定心理準備，做足準備啊嘛。我哋第一個景點咧就係去藍洞，好似啱啱話齋啦，呢個藍洞咧係唔包嘅，大約係20幾歐一個人啊。咁所以大家記得要預備定現金啦。我上網見到好多人都分享去藍洞好麻煩啦，佢哋都會話啊喺個碼頭度要等好耐先上到船嘅，甚至乎嚟到呢個山窿位咧都要等勁耐先入到去睇㗎咁樣。咁唔知係咪因為我哋跟團啦，同埋係好早嘅關係咧，我哋係完全冇呢個問題，成件事好快好 smooth。假設你跟咗呢個團，但係你又冇乜興趣去藍洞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喺個碼頭嗰度等啦，嗰度有間 coffee shop 咁你坐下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嚟到嘅話咧，就唔爭在啦，就一定要去呢個藍洞度睇下咯。我哋喺藍洞逗留嘅時間唔係好耐啦，大約都係10分鐘左右，因為不斷都會有船入嚟啊，所以我哋唔能夠逗留得太耐。咁不過10分鐘都夠㗎啦，因為講真，你入去咧都係睇個海嘅啫。其實入邊個海咧同出面個海其實係一模一樣㗎，都係同一個海嚟啫嘛。一樣都係咁藍，一樣都係咁清，一樣都係咁乾淨。但係點解藍洞睇咧就更加靚咧？係因為藍洞一啲光線嘅折射啦，令到個海水嘅藍更加突出。但係咩都好啦，總之大家自己去，自己感受，自己睇。好啦，咁睇完藍洞之後，我哋又翻去個碼頭啦，然後又轉翻去我哋原本嗰架快艇啦。咁不過好老實咧，個導遊係冇完全跟足晒每一個景點嘅，基本上所有主要嘅景點佢都去咗㗎啦。但係仲有啲周邊嘅小景點，我都唔係好分到邊一個打邊一個啦。我總之知道而家我哋睇完個藍洞之後咧，我哋就上咗一個島嗰度食嘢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島嘅時間都唔係好耐啊，淨係得大約1個鐘左右啫。咁我哋都有少少肚餓啦，咁我哋就揀咗間餐廳嚟食。呢一間餐廳上菜嘅時間有少少耐啦，連同食嘢咧，我哋鯨吞啊都要用咗差唔多45分鐘左右啦。咁剩翻15分鐘咧，我哋都係快睇一個圈咧。咁我哋又上翻船啦。大家睇下個海係咪真係好藍啊？勁誇張，清到好似泳池咁啊！真係好靚啊！
我哋原定有一個景點咧，就叫做 The Blue Lagoon 嘅。咁呢個地方原來我哋架船係唔可以直接埋岸嘅，因為嗰度係冇岸俾我哋去嘅。咁導遊話，如果我哋想去嘅話咧，佢就會停低架船啦，然後我哋就個個人一齊跳落去，然後自己游過去對面啦。咁玩完之後就自己游翻嚟啦，咁樣。咁佢就叫我哋投票決定啦。但係似乎冇一個團友想跳落水啊，咁所以最後導遊就帶咗我哋去另外一個沙灘啦。我哋嚟克羅地亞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曬太陽，所以好開心導遊帶咗我哋嚟呢一個沙灘啦。呢一個沙灘咧就冇乜嘢做嘅，都係游下水啊、曬下太陽咁樣。你會見到咧佢有啲沙灘椅喺度啦，但係啲沙灘椅咧就係要收錢嘅。咁當然啦，大家瞓地下咧就唔需要收錢，但係都比較逼啦，比較多人啦，咁所以就要自己霸下位啦。趁我喺度影緊個海嘅同時咧，等我同大家講多少少我呢個團先。嗱，呢個唔係廣告，絕對唔係廣告，我冇收錢嘅。不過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除咗可以喺 Klook 嗰度睇到呢啲團之外咧，大家都可以喺其他網站度揾到㗎，例如係 Get Your Guide 嗰啲咯。另外有兩樣嘢好想提大家嘅，第一樣就係你上落呢一個快艇嘅時候呢，係有少少難度嘅。本身我自己關節唔係好好嘅，咁所以我上落嘅時候係覺得有少少唔舒服啦，亦都要點上去咯，同埋要人扶啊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自己嘅關節健康狀況啦。咁第二樣就係你上網揾呢啲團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佢有唔同款嘅船嘅，一定要揀有頂嘅船。有頂嘅船唔係遊輪嗰啲，即係冚住你嗰啲啊，而係起碼上面要有一塊簾啊，因為真係會好曬。你諗下，你喺個海嘅正中間行駛足全日，你諗下係幾曬？以我自己嘅觀察咧，我見佢啲船主要分咗兩種嘅，一種就係有簾同埋冇簾啦。佢哋除咗嗰塊簾嘅分別之外，就係嗰種凳啊。我哋呢架船有簾嘅咧，嗰張凳咧係舒服啲嘅，真係坐嘅。另外嗰架冇簾嘅船嗰張凳咧係要騎嘅，好似電單車咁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中意刺激嘅朋友咧，咁嗰一款船咧就啱你多啲。但係如果中意舒服啲嘅朋友咧，就搭我呢一款船咧就會啱啲啦。我哋呢個 one day tour 最後一站咧就去一個小島，個小島就叫合花，就係你啱啱見到我食三文治嗰個地方啦。咁呢個地方咧就大好多，我哋逗留嘅時間都長好多，大約2個鐘頭咁樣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個 one day tour 就完咗啦。但係時間尚早，都仲係5點幾啫。咁我哋就去咗揾一架嘟嘟嚟搭啦。我都唔肯定呢個嘟嘟咧有冇一個定價嘅。咁但係呢個師傅咧就收咗我哋2個人70歐，咁車程就大約為50分鐘左右。咁佢會帶我哋去幾個景點嘅，每一個景點咧都會停一停低，俾我哋影下相咁樣。我覺得我哋喺呢個鐘數上車呢係好完美啊，完全避開咗最熱嘅時間啦，但係又有啲陽光啦，個風景超靚，又有少少微風，100分。就係咁樣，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完結啦。而家去食飯，本身我哋係想食對面嗰間餐廳嘅，我哋聽朝就會食噶啦，繼續睇埋佢。不過呢，冇 book 位，所以我哋就係咁意咧，就揀咗對面間餐廳嚟食啦，都唔錯，都幾好食嘅。所以建議大家2間餐廳都可以試晒。咁當然啦，梗係揀咗對面嗰間餐廳先啦。哇，咁快就嚟到我哋行程嘅最後一日啦！最後一日嘅第一件事，梗係要去食雪糕啦。呢一間雪糕呢，我哋喺呢幾日裏面食咗幾次噶啦，已經記得一定要食梨味啊，因為真係超清新。我而家發現咧，原來除咗嘟嘟之外咧，仲有小火車搭㗎。咁尋日咧未同大家講話有一間餐廳我好想食，但係我哋冇 book 位嘅。咁我哋尋晚即刻 book 咗位啦，咁所以今日咧就可以嚟食啦。呢一間餐廳咧係一間米芝蓮餐廳嚟㗎。呢一間餐廳咧係主要食魚嘅，咁所以你一坐低嘅時候咧，職員就會拎一盤魚俾你揀㗎啦。呢一餐咧係我喺克羅地亞裏面食過最好食嘅一餐，真係勁好食。佢啲魚係要有好爽口啦，好彈牙啦，好嫩滑啦，你可以喺一餐裏面食晒唔同質感嘅魚啊，真係超好食。而且佢嘅價錢咧亦都好公道啊，埋單2個人咧都好似係80幾90歐左右啫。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去一個皇宮度睇下啦，但係我哋冇買飛入去嘅，都係就咁喺附近兜下圈啊，行下咁樣嘅啫。咁尋日咧，未就同大家講到，我又去咗搭嘟嘟嘅。咁個站咧就係喺一個廣場嗰度啊嘛。咁我上網揾咧係唔係好揾到個實際位置嘅？但係總之就係喺呢一度啦，係人都會經過噶啦呢個位。咁另外呢一個係一個好細嘅一個噴水池啦，但係佢又唔知要隔幾多分鐘先會噴一次嘅。咁但係我等咗一陣咧都遇唔到。咁行下咧，我哋都好攰啊，好熱啊。咁我哋又去翻咧，我哋食過噶啦呢間 coffee shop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，咁我哋就坐低咗啦，乘下涼啦咁樣。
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喺第一日落車個車站嗰度上翻車，咁就去機場啦。我哋都係用同一張車飛啫。嗱，成日聽人嚟講咧，話去歐洲旅行要早好多個鐘去到機場噶嘛，因為要用好多時間過關啊、安檢啊、好煩啊咁樣嘅。但係原來 Split 嘅機場咧係勁方便啊！我哋過埋關去到閘口用咗20分鐘咋。最後俾我加多句，大家記得買埋呢一隻薯片，真係勁好食啊！就係咁樣，我哋4日3夜克羅地亞之旅完美地結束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撳埋 subscribe 同埋 lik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